佢證明，但係如果可以減到咁嘅，證明冇人買都好老實。即係佢呢啲係清貨價嚟嘅喎，如果11蚊賣到5蚊。不過佢呢隻都唔係啲 energy drink，咁係咩啊？糖水人就話咪電解質飲品。咁你點知係點解佢有品咧？就好似有士多啤梨嘅，要爭啲士多啤梨味。係啊，10%高通一個，其他都係啲 flavour。話晒都好相似，大麻嗰啲就係話係英國做啦，咪水嚟㗎。即係佢邊度做咪水落啲糖俾你。不過真係即係魚得好差嘅呢個。而家後面睇啊，即係嗰啲魚得好差。但係基本係啲 sense 嘅，當時嗰啲男。冇啊，冇啊。佢話你開過，係啊，咪冇咯，上面啊。啲人就堅係比賽，唔知係咪啲而家經濟比賽我都明白點解啲教練喺出邊睇咧，你喺度講啲錯，係咁啊！即係你自己唔知啊，但係你後面出嚟睇咧，你覺得即係好多嘢都係錯，起步錯，冇拉卡。但手嗰啲咪拉得唔夠。呢啲咪冇可能打失咗應該。但係你自己打都會打低㗎。而家少咗啦。我呢啲就會打翻個高，去翻。但係佢係打俾人咯，全部都係打翻俾人。我都唔明點解你全部都係打翻俾大圍嗰個位，即係你全部應該打直線嘅，你都係打斜線，可能你因為你順手咯，即係順住你哋打先有優勢。直嗰下係嗰一順手。打長。係咯。你打先嚟。我打多長嘅要。好啊，真係。我攞出我先。攞水呢啲佢會冇波散你嘅喎。會啊，呢啲波棍都好多㗎嘛。咪就話抗咗得好咗，你特登散你咯，我要。我就散唔到你，因為我控制唔到。呢隻有冇見過？有啊，英國最初段咧好鬼流行，係啊。但係而家收晒皮，突然間啲細路咧喺我去第一年嘅時候，呢就好 hit 㗎，但係而家收晒皮，突然間。但係佢唔算係 energy drink 喎，佢都係嗰啲電解質飲品。係，但係我嗰陣時見，但係都貴喎，喺香港買幾多錢？而家香港平咗，話邊英國平咗好多。之前係好貴好 hit 嘅呢隻嘢。但係都係好貴，真係。佢好多隻味咯。啊！嗰次睇完車仔就冇睇過其他，抽唔到。冇啊，係啊，咪都冇抽，有啲熱刺嗰啲有陣時係夜晚8點我唔係好上，同埋熱刺遠嗰即係距離遠啲。車路士係最近我屋企嘅叫做。
除非佢第時有話 Reading 可以上到嚟英超啊 ，Reading 嘅推介。雷丁而家英甲就仲係，但係換咗班主，可能有啲希望可以上翻嚟啦。之前喺度，英甲都爭啲要護級。如果啲有班主肯科下水就可以上到英冠先有機會。即係肯科下水就應該上到英冠㗎啦，應該就買啲好啲嘅人。你去到英冠都唔係易㗎，你廿幾隊先上咗3隊。都要好 ready 咯，即係所以喺英甲。咁跟住英冠就再要灌好多水啦，同埋都就算灌水都未必一定可以上到嗰度英超。哇！遲咗一嘢啊！籃球反而仲有 keep 住打。有啊，因為有腳。有好多腳啊！佢有個群組，可能有成30幾人咯，咪逢禮拜5夜晚9點都會有，即係除咗暑假可能比較多人翻咗去香港就會可能唔夠人咯，平時都要搶位嘅，即係可能佢同室內場喺屋企隔離咯，我屋企隔離有Sports Centre，即係好似彩虹道咁樣呢啲。即係有曬泳池、gym room、籃球場嗰個，不過冇壁球場，冇人打壁球嗰邊㗎。我以為英國多人打壁球，冇人打喎。依家其實好多都興晒打呢個 pickleball。哦係，佢哋pickle 都係可以室內㗎嘛？啊，可以室內可以室內。我成日見有人 book 室內場打 pickle 咯，但係好似好 hea 啲人，好乸 hea 喎 pickle。我見出邊打羽毛球比賽嗰啲咧，有啲都 OK 嘅。有啲咯，但係唔係特別勁啫。可能唔知即係初賽啲。但係你要睇係有球證嗰堆喎，有啲係冇球證。偏比賽嗰啲嘛，嗰啲熱身啫嘛，如果我見有一隊勁咯。我見啲拍人鬼死咁靚，新。好抌本㗎啲人，我就係買緊啲最 cheap 嗰啲。咁咩牌子啊 ？YY 咯。YY 其實最 classic 咯，依家興用李寧啊，或者其他嗰啲專啲嗰啲。有個係台灣嘅咩大之榮有個 brand 嘅，我唔記得叫咩，都有人開始用咯。但係 Marco 話 YY 最 classic 啊嘛，咁咪買最 cheap 嗰隻。啲外國牌子嗰啲 RSL， 我唔識嗰個出羽毛球嗰個咧。羽毛球我咪用 RSL 咯。嗰個都有拍出㗎嘛。但你未必揾到㗎呢啲咁偏嘅。羽毛球專門店都有，羽毛球反而有專門店喎。係啊，但係你個 brand 係出羽毛球拍嘅，可能就專啲咯。同埋你要啱價錢未必有嘛。我買最 cheap 嗰啲啫喎。唔係你講緊最 cheap 嗰啲，都唔算係我哋嗰陣時喺順利村民佢好買嗰啲啦。咁唔係嗰啲500蚊一塊咯，內。係咯，你500蚊一塊都話 cheap。500蚊塊好 cheap 㗎，佢哋嗰啲貴嗰啲係貴過呢啲最貴都係千零蚊啫嘛，已經係最高階㗎咯喎。佢哋嗰啲好似2000幾蚊㗎喎，佢千零蚊可能中階㗎啫喎。我試過有一次同 Marco 喺街遇到個僆仔咁樣啦，即係喺個球場，佢未開始打嘅，跟住叫佢過埋一齊打，佢打斷咗我哋2塊拍嘅線啊！佢哋嗰啲殺球啪一聲啊，爭好遠㗎，同一時間斷咯，我同 Marco。
試過借過人哋塊羽毛球拍嚟打，嗰陣時唔知中六七嘅學校嘅 in-house 比賽嚟嘅。咁我唔知冇帶拍定係我嗰陣跟住拍啦。我借嗰啲同學嘅拍嚟打，我係打爛咗佢塊拍喎，唔係線係呢度斷咗喎。一擲佢咧，嗰啲可能係用一個唔脆咧，呢度斷咗成支係。跟住佢仲要我賠過，我記死佢死。咁你打爛咗梗係要賠啊？哦，你但係好你我有賠嘅我。但係佢可能係特登俾我牌。車嚟個拍嘅你有賠。但係嗰陣時都係講緊200-300蚊到啫。有啲 cheap 啲嗰啲仲係有駁口㗎嘛？呢度嗰啲我有駁。一文具鋪賣嗰啲。哦，嗰啲冇，嗰啲我冇，咁我唔用嗰啲。依家真係揾都難揾，即係佢啲僆仔當玩具玩嘅啫。我哋嗰陣時讀書有啲冇駁口嘅羽毛球拍已經做靚㗎。Marco 有教我打羽毛球嗰啲基本功咯，所以基本上咧，而家我見出邊嗰啲咧，全部都基本上係做嗰一套嘢，所以而家同以前好唔同咯。我哋以前啲僆仔都係就咁亂咁打啫嘛，就咁企喺度打啫嘛。你而家玩咩運動都會跟教練學㗎啦。個個都做晒呢啲動作咁樣咯。轉身啊，啲步法啊。係啊。但係你話係咪佢哋係真係好勁？我又唔係好覺。佢學得勁唔勁就佢嘅事，但係佢一定會教到一啲正宗嘅嘢。即係個人天賦唔同啊，即係你學嗰啲快慢都唔同。但係 Marco 話，如果勁嗰啲咧，就通常打單打咯，渣嗰啲先至會即係因為你體能嗰啲已經輸晒咧，你就一定係要打雙打咯，你個技術唔到啊嘛。但係雙打你相對嚟講，你個反應快啲咯。雙打就手上功夫咯，佢哋話；單打就腳下功夫咯。Marco 都話佢打唔到單打。雙打嗰啲接近係你冇得諗咁滯嘅，你係靠嗰個即係手上咯，手上個反應咯，同埋你同隊友配合咯。但係你相對地冇咁攰啊嘛，其實理論上，因為你淨係企喺度啫嘛。哦，個 coverage 幾大啊！好難打㗎。殺手鐧 MVP 應該有呢招殺手鐧。你開波差啲就已經。係一定係我哋嗰邊開波，佢喺嗰邊接先有呢隻嘅，因為佢右手正手冚嗰條。我同大麻打到而家都係 draw 㗎，佢幾次翻嚟都係 draw。拖底。唔係有進步嘅，以前佢未走嗰陣時，佢勁過我㗎嘛。佢可能打4場，我贏1場咯。而家叫 draw 咯，可以。但係換咗個 grip 之後，即刻好大喎。都係你睇我啱咁幼喎。嗰啲但係好絕嘅呢個，好絕 OK。但係佢應該係羽毛球。呢個羽毛球係。佢好薄，同埋佢好短喎。係你有冇發覺唔夠包？係啊，所以我包幾時邊個唔短？但係我覺得佢貴嘢嚟㗎，今次去日本再買，買啲可能襟啲嘅用咯。好明顯我呢個係冇咁絕。呢個咪都係韓國嗰個咯，應該係。唔係啊，韓國嗰個再絕啲，韓國嗰個 OK 㗎靚㗎，我呢個係我老婆嗰啲喺淘寶買嘅。係咩？韓國嗰個用晒。呢個咯，呢個咪韓國。絕好多。但係唔係都係絨面咩？我係新包㗎嘛。我呢個都係新包㗎。係啊。但係呢個唔係畫嘅線手㗎。但係韓國嗰啲打幾次嘅喎都係。咁呢個我老婆講唔知應該好似1蚊嘅。咁算啦。拼多多仲要包郵。咁你買包兩 grip。好似一次過買幾廿條咁樣。我個仔又用得快。係啊，你話你俾個仔啊。
因為佢哋打室外咧網球咧好鬼污糟嘅，佢打兩次已經黑晒㗎啦，我見到。嗱，點解你會俾佢學網球嘅？好似咧 kind of 偏門喎。咁又唔係，因為佢嗰陣時喺學校有嗰啲叫做小型網球，就喺禮堂打嘅。咁又俾個教練睇起咗佢，跟住咧佢又唔知參加啲咩比賽咧，又嗰陣時僆仔嗰陣咧就係拍下啲波嘅啫嘛，同埋鬥下嘅啫嘛，即係小一嗰陣。咁啊 OK，唔知攞咗個咩季軍定亞軍咁樣，跟住又俾教練徵召咗入去隊嗰度操。咁佢而家係校隊定係香港隊啊？校隊啫，冇香港隊。佢但係網球咧就唔係好似其他籃球啊、足球咁樣有學界分區打嘅，就一打就